Hello，大家好啊！Kiki 有啲福袋翻咗，所以介紹俾大家嘅。咁 Kiki 嘅福袋係有6件，3條連身裙，2件上身同埋一個福袋。咁睇下，好靚㗎，個福袋都可以去街㗎，去街購物袋都 OK 㗎，好靚。咁有佢有我而家身上着緊呢件啦，就 one piece 嚟嘅。咁可能有係其他顏色嘅，佢唔一定係呢個顏色，因為福袋嚟㗎嘛，所以佢個花係一樣，但係唔同顏色咯。咁呢個係其中一件 one piece 啦，開鈕嘅，你可以當外套着都得嘅。咁佢有2件係同一個款嘅，其實着起上嚟唔使 belt OK 嘅呢個。咁佢仲有呢個，仲有呢個花。咁呢個花或者有另一個顏色啦，可能係啦，係呢個花同呢個花，但係顏色可能有啲唔同嘅。咁呢個款都係同我着緊嗰個款一樣嘅，全面咯。佢今期嗰啲福袋係新嘅，全部都即係嗰個 design 同埋個花都係新款嚟。咁跟住就有呢個花嘅 one piece， 即係2件呢個款，1件就呢個款。呢個款有2個色嘅，有貓貓圖案圓點，有橙色同或者藍色。咁呢個就是但一個色咯，裡面我得一個就福袋賣晒，賣剩一個。咁大家如果需要可以訂嘅。咁就3件，跟住有2件恤衫。呢個係小領，前後小領仔，係啦。咁個花係一樣，但係可能顏色唔同咯。咁呢個就圓領嘅，亦都係啦。有機會個顏色唔同，但係個花係一樣嘅。咁就全部就係一個袋，1件、2件、3件、4件、5件，咁就加埋個袋就6件嘅。2、3、4、5、6，呢6件福袋就1190。大家可以有咩問題就 WhatsApp 或者 inbox 我問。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